我哋俾熱烈掌聲佢哋，同大家介紹下你嘅經驗先。搭檔已經有8年嘅時間啦。Sir 同埋 Ocean 之間嘅默契，Ocean 嘅視線啊，係咪由頭到尾都冇離開過張 Sir， 一直都好專注留意張 Sir 嘅每一個指令。係啊，張 Sir 叫佢坐、企、趴、跑啊，啱啱嘅動作都係十分之乾淨利落喎，非常之合拍啊！俾掌聲佢哋。Very good。咁啊，佢而家做緊嘅係無繩隨行啊，無論喺左邊啊、右邊啊，一樣難到兩位。接落嚟係跳手圈 ，jump， 揾啲精彩啊！好，而家咧就係蛇步啊！咁我哋嘅警犬咧會喺我哋領隊員嘅兩隊之間穿插，向前嘅蛇步，向後嘅蛇步，都一樣難到兩位啊！真係默契滿滿之餘咧，仲要對方咧充滿信任先得喎。訓練警犬服從啊，係我哋訓練中嘅基礎啊，必須要有好高嘅服從性，先可以配合我哋執行各種警務工作同埋任務。所以良好嘅服從基礎係非常之重要㗎。哇 ，very good。跳手圈，你嘅背脊再落翻嚟啊！好，啱啱睇完跳手圈啊，跳得都一樣難唔到兩位喎。好啦，亦都同大家介紹下我哋馬里奧犬嘅特色啦。佢哋忠誠、勇猛、服從性高，係國際上咧公認嘅警犬品種。而家見到嘅就係呢個遠距離遙控指示啊，領犬員係可以喺遠距離指示警犬進行坐、企、趴唔同嘅動作。而呢個曲曲前進啦，我哋嘅警犬咧小心翼翼咁爬翻去領犬員嘅身邊，十分之精彩喎。而呢個咧就係戰術性前行啦，咁警犬啊就會係我哋嘅胯下一同前行，留意下前方、後方有冇敵人出現。前面固然重要，後面交俾你啦，警犬，望住。好啦，咁啊睇完佢高大威猛嘅一面啦，呢個活潑可愛嘅一面啦，Ocean打關有樣都十分之可愛喎。Very good。今日咁開心，不如同大家打招呼咧。係橙色。好嘅。哇！Very good。喺姐姐嗰度攞咩咧？阿哥哥企出去嗰度。企出去嗰度啊，派禮物。係啊，妹妹。橙色、紅色、黑色。哇！叻女，好嘢好嘢。好哥哥。哥仔。OK。Wow, very good. So fast. 有冇啲把咧？咩可以即係你個人嘅啲把攞幾隻先得㗎？你知咩下數？我喺太光啦，分咗大把啦。嗰個。你按住就得啦。唔知啊，我意思如果要 Very good。啊呢個啊呢個。邊度啊？呢度啊？呢度咁你放翻落嚟咪得咯。喺呢度再嚟講。係啊。家姐，呢個快啲啊！家姐，呢個快啲！快叫家姐過嚟。得，冇問題。你就玩個遊戲。喺呢度都有嘅喎，可以玩嘅喎，呢樣嘅。Oh, so hard。一齊拉就向上，拉左右就左轉右。嗰個唔係啊。排住啦，排住。Wow. It's
go go turn。我教你啊，到你嘅時候教你啊，拉去拉左邊，拉嗰邊，拉過嚟，再拉。哇！攞個禮物啦。一齊拉向上，左就拉左邊，一齊拉啊！ Oh, very good. Wow. 呢度，係啦。 Very good. 都係啦。搞錯啊！真係搞錯啊！哎呀，呢個係做完火，搞破壞佢。